邊嗰幾支嘢開一槍啫，已經行到差佬腳軟啦。當差係咁噶啦。做得好唔好都俾人鬧。呢個邊個嚟？我諗你心中有數，點解上次唔開張晒？你嘅責任就係執行任務，唔係問點解嘅。佢叫 Tequila，唔知佢係辣嘢。邊個撞我就殺邊個。我對手，係人。我成盤計劃都靠晒佢㗎啦，今次。呢個世界乜都會停，只有戰爭從來未停過。我唔見咗個好夥計，每樣嘢都有代價嘅。我以為差佬多支嘢就會惡啲、激啲，咪又係常人一個。